昌哥又話有新嘢到，咪又係沙係機。你個傻仔啊！今次呢部啊，直頭話抄足40係啊，國外學啊，喂，仲係 L 派添喎。咁啊，今次呢，好似仲話啲咩無線充電啊，又有啲咩特別冷氣風口位啊高啲啊，部機不如咁啦，裝俾大家睇，順便介紹一下。咁啊，而家男裝上車先啦。所有觀眾聽完都拍爛手掌，攞個獎靚音響，個個識欣賞。神田係最強勁啊，人人要分享。夠晒專業改完門變個美商，所有觀眾聽完都拍爛手掌。All my bro, how we roll， 一齊。大家都睇到裝完啦，咁部機呢，今次呢連埋嗰個底座呢，就真係同40係對落去呢，就一模一樣啦。咁仲有啦，大家留意下個風口位呢，就以前喺下邊，而家上咗嚟。嗱，呢個就係無線充電。咁啊，呢度有兩個梯 C 啦，咁你到時可以插其他嘢，或者俾隔離嗰個乘客充電都冇問題噶啦。咁死火燈啦一樣有翻晒啦 OK。咁啊嗱，咁啊360啦，兩邊車仔我哋要而家望住前面架車，我要望下後邊，咁都係冇問題嘅。咁好啦，大細聲啦。而家我用緊 YouTube， 咁啊非常之方便啦，可以睇下啲時事新聞啊又得。咁我哋又出翻去啦咁啊，再睇收音機啦，例如收音機仲有就係車輛違泊嘅措施，入邊啦，入邊有啲音樂或者自己可以去揀咩流行曲搖滾就唔需要話咁複雜，又話要下下都話要揾人 set 機啦。咁但係呢部機呢，其實呢都有多少少個安裝嘅方法。咁不如咁啦，我哋翻去拍攝嘅場地呢，我又講解下佢其實佢係高咗幾多啦，同埋呢有啲朋友呢買咗去外國呢，自己呢就小心留意有邊幾個部分啦。咁好啦，而家我翻去拍攝嘅地方先啦。好啦，終於大家都睇到啦，我哋已經安裝成功啦。咁我都講講先我個人嘅感想呢，喜出望外。咁點解我能夠咁講喜出望外呢？其實如果我留意到頭先我之前裝個片點解有米籠一陣間有黑籠又成咧？其實呢，而家呢一段片之前呢，我已經係安裝咗8至10部。我其實好想了解裏邊嘅嘢有冇啲不足我係想講解多啲嘅。咁所以呢，就變咗你又分咗前後拍做咗幾部，我先至能夠去拍呢一度片嘅。咁好啦，我講講因為好多人呢，最多人問嘅問題我不如我講講依部機係有高德地圖嘅，可以睇到 Netflix 啦、迪士尼啦、YouTube 啦，仲有其他等等嘅頻道係冇問題嘅。呢個係一個平板嘅電腦，仲有無線 CarPlay 啦。咁其實呢幾樣嘢呢，最多人問嘅。咁我希望而家喺度解答咗你哋先咁仲有因為比較呢，早輪有一批人呢，就同我買咗去英國澳洲啦。咁其實呢，因為時差嘅問題呢，我哋就有陣時覆嘅時候呢，就比較尷尬少少。咁仲有點解我今次要咁樣講呢？因為我驚有啲客人買咗返澳洲或者自己 DIY 想裝嘅時候必須留意啦。原來入邊呢，有一包細包嘅螺絲嘅，呢包螺絲呢，原來好緊要，大佬唔好跌掉咗佢諗住冇用原來呢，今次個風口呢，以往上一代呢就插入去嘅啫，今次呢部都係要插入去，不過就要收螺絲嘅。仲有呢部機安裝完成之後呢，喺嗰條皮個邊裏邊呢，嗰條幼個邊裏邊呢，入邊呢，左同右呢各有兩口，一定要收實佢。呢部機呢，我話俾你聽就非常之穩陣㗎啦，你就唔放心呢，就唔會話飛出嚟啦。咁非常之實淨。咁我個人觀感呢，今次係幾好嘅。咁仲有無線充電啦，又多咗2個梯 C 啦。咁希望呢，司機位亦都可以充電啦。咁隔離又多咗2個梯 C 位，睇下點樣自己處理啦。咁仲有原來佢唔充電嘅時候呢，就係紅燈啦。當佢充咗電呢，佢就着綠燈。咁就係希望司機睇到充到電。不過呢，我希望呢L 派下次嘅代理可唔可以粒燈仔呢做即係大少少非常之細粒咁可能坊間夜晚就睇到，但係到朝頭早呢，我其實都好難睇得到佢係咪着到燈嘅。咁其實今次整體我幾滿意嘅，亦都講講啦。好多人都擔心呢，佢又高咗幾多呢？咁高咗2寸嘅啫。咁我度一度呢，咁度咗出嚟2寸啦，喺標台度度上嚟啦。咁仲有呢，其實呢，佢係偷空咗下邊呢，以往舊嗰款呢嘅冷氣位呢，就升高咗一格，就變咗梯 C。但係呢個冷氣位高咗呢，好似呢就真係仲舒服咗，就唔好咁低添。咁今次呢部機呢，其實我相當之滿意嘅。咁亦都補充一句先
記住啊，呢一部機係8+256啊。曾經有一啲客人咧去咗一啲地方啦，原來係咧4+64，可以話俾大家聽，呢一啲機咧可以相差成2000幾蚊嘅。咁唔好咧就走去做中伏啦。咁仲有啊，留意下，記住買部電話64啊128-256啦，佢可能相差1000幾2000，1000幾2000咁跳上去嘅。咁所以咧8+256，希望大家記住呢個數字。如果唔係咧，陣間咧又買咗4+64啊，咩8+128啊，然之後話俾我聽好平啊，點知我哋揭 catalog 睇，喂唔係喎，係平1000幾蚊喎，你係買貴咗1000幾蚊喎，咁所以咧大家去留意清楚。咁記得啦嚇，咁希望咧大家咧就裝得開心啦。咁亦都一樣嘢啦，裝咗舊款嘅朋友咧都唔使太擔心嘅。點解咧？其實肉眼望埋去咧係大咗少少嘅啫，又唔需要話好介懷嘅。咁但係咧未裝嘅客人咧，我覺得咧有新梗係買新啦，冇理由又買翻舊嘅。不過咧始終都自己決定，因為舊款咧我覺得比較圓潤啲嘅，新款咧就比較起角啲嘅。咁所以咧各有自己嘅喜好啦。咁記得啦嚇，關於汽車音樂頻道咧，朋友記得幫手訂閱，撳埋隔離鐘仔，有咩新嘅資訊咧，第一時間通知你。仲有啊，如果關於汽車音樂唔明白咧，記得直接 WhatsApp，我 WhatsApp 係回覆最快嘅。咁仲有啊，好多客人咧留意到我 Facebook 咧都睇得到噶啦，大部分咧原來安裝咧都係一啲黑牌嘅中港牌，我哋唔好話太過港車北上。點解咁多黑色嘅牌中港牌嘅車主都仍然繼續堅守幫襯我哋香港呢？如果一陣間有中伏嘅時候呢，我又唱生日歌俾你哋聽㗎啦。好啦，下條片再同大家見啦，拜拜。